大家好，今日繼續第7堂嘅 Part 2啦。今次呢，就練下我發球啦，同最尾呢會再跟進下個 forehand 嘅。發球響網球嚟講呢，係一種非常重要同埋複雜嘅技術啊。咁係可以不停咁進步嘅。咁但係呢，亦都要用好多時間呢係研究啦同埋練習嘅。發球呢，就係每一分嘅開始啦，而發球嘅技術呢，就亦都係相當複雜嘅。今次呢，就會集中響擊球嘅 corner point 啦，同埋個拍球加速嘅練習嘅。另外呢，會盡量加強返個波嘅旋轉啦，而其他部分呢，就會稍後先至會處理啦。我就會用10堂嘅時間啦，做一個短期嘅目標啦。希望啦，到時可以有一個明顯嘅進步啊！因為我以前就真係包啲嘢喺度啊。唔使㗎，呢個夠。有乜 happen 時你要試下咁樣咯。你咩？或者你唔需要用多啲力，你係將啲力擺晒喺呢度，唔使用多啲力，係將啲力擺晒。So for example，你記啲咯，你而家記嘅。我而家好 hea 嘅時候，我哋擺喺度，我 hea 度。但係我做翻呢個咧，咁係咪即係分散咗啲力？不過你要做㗎嘛，但係就唔好做太多咯。即係你都要記住個重點係喺度咯。我做嗰陣時候 ，up， there you go，係咪好啲啊？拍球 up 都幾靚啊！先 up，good sir。OK，so 我哋而家過少少做緊啦，係咪 ？OK 啦，依家你 happy 啩？頭先我 happy。呢度 ，OK， 發出去 ，Go，Yes，等你斬完咧，斬完，呢個可以，做你睇到，做你而家咧，你而家喺呢度嘛？係，入到邊啲啊？你拋出去。咁先勁啊嘛！你試下，拋右啲，三 ，Yeah，OK，good one，你就唔好就住佢，推晒，唔好就住佢，知道 ？Good try，拋右唔好理咁多，斬落去啦，得咪得咯 ？Go，係 ，This is good one。開始，斬啊！唉，唔好理佢啊嘛，good one，太理佢啦，因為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係一個好 high percentage serve 嚟嘅。Yes， 係，你下邊做，加油！係啦，你唔使理佢咁咪斬咗先啦。睇佢幾步 ？Yes，nice sir。呢塊跑功同埋拋啊，有啲係啦，輕鬆啲。我中意你呢個幾好，個 fit 唔夠放鬆，咁你可以 perfect 個放鬆。Good。點啊 ？OK。我哋有幾分？我睇就好多啦。係啦，我之前拉係早，聽到聲啊！Go！
啲